教主 Steve Jobs 現身香港？唔係喎，望真啲，山寨嘢嚟㗎喎。查實係港鐵今日推出咗新版嘅 iPhone 程式，但係請唔切 Steve Jobs，咪揾羅家英頂住先咯。其實都幾似㗎。第一樣嘢，場景佈置，大家睇下燈光效果同埋現場氣氛都好鬼熱烈㗎。嗱 ，OK 啦嘛，計姓啊？我姓羅啊！嚇！真係姓羅？唉，好兄弟，好兄弟！唯一唔同嘅就係呢個山寨 Steve Jobs 狂送 iPhone 4俾現場觀眾，仲勁過真嗰個啊！第二樣嘢就係佢嘅碌，由頭髮、件衫同埋牛仔褲都似到十足十啊！第三樣嘢就係佢嘅動作，由飲水、講嘢同埋手法，仲有姿勢，都係教主嘅影子啊！最後一樣，梗係唔少得要抄埋佢嘅 One More Thing 啦。主要係提翻 MTR 程式會喺年底推出 iPad 版。你睇下羅家英，簡直可以做接班人啊！唔知山寨 Steve Jobs 點睇今次嘅 event 呢？佢話其實唔係好知邊個係 Steve Jobs 喎。我唔係太清楚我嘅造型係點樣嘅，不過咧佢就話有個造型咧，我想你試下嘅，咁就嚟到先試啦咁樣。咁啊，佢希望咧我就留翻啲少少頭髮，留翻少少頭髮，咁我就留翻頭髮啦，留咗成3個禮拜㗎啦，先留得咁長啊，因為平時光頭㗎嘛。咁啊嚟到就再黐鬚啦，咁化小妝係咁簡單嘅啫，其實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其實 MTR Mobile 嘅 iPhone 程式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，點解而家先搞 event 呢？其實我哋第一次咧，我哋都係一個即係試可以話係嘗試嘅做法啦。咁睇下啲乘客嗰個接受程度啊咁。咁但係我哋發現原來啲乘客真係好中意嘅。咁今次我哋有加強版，我哋都希望更多人知道我哋裏面嗰個功能。咁所以我哋就搞咗一個咁嘅 launch party 啦。咁亦都係俾翻我哋自己 MTR Club 嗰啲會員。咁因為呢班都係我哋一啲好忠實嘅 fans 咯。咁我哋都想俾個機會去第一手資料，知道我有啲咩新嘅服務咁樣，係啦。咁 Android 而家咁興，又會唔會出埋 Android 版先？其實我哋都有留意個市場嗰個走勢嘅。咁我諗 Android 我會睇下究竟睇下啲數據啦，同埋睇下市場嘅反應，再決定我哋會唔會考慮做即係喺 iPhone 以外其他嘅mobile phone 嘅 platform 咯。MTR Mobile 2.0最特別嘅就係加咗 AR 增強實景功能，只要拎起部 iPhone 就可以好似而家咁樣睇到附近有咩吃喝玩樂。而新版嘅路線百科，亦都可以喺唔使上網嘅情況之下，查到唔同嘅資料。就算你用緊差啲嘅網絡，成日都收唔到電話或者上唔到網嘅話，都可以照睇返資料啊。另外，佢都可以登入會員區，又有車站店鋪嘅資料，查乜都好方便啊。其實喺 MTR Mobile 2.0喺之前嗰幾日已經放咗上 App Store 㗎啦，睇下你 update 咗未啦？